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喺我凡介紹美食嘅時候啦。今日去咗邊啊？尖沙咀站啊！我哋出呢個 A2 出口先。其實呢，今日去邊呢？叫做去食一間叫做發記牛腩麵啊！其實呢，喺雲吞仔嗰條街嘅隔離嘅啫喎。原來呢，佢用71喺中間，一個左一個右。我仲唔知，以為雲吞仔執咗添，原來唔係，雲吞仔仲喺度。咁我今日就去食呢個發記牛腩麵啦。咁啊，依家行過去先，行去大約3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呢度唔多講啦，我依家行過去。見到啦，發記啊，前少少啊。好，入去坐低再講，就係呢度啦。發記牛腩麵啊，坐低再慢慢傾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坐低咗啦。呢間發記牛腩麵呢，雖然依家時間都3點3啦，頭先仲好多人。咁呢度好多嘢食可以揀嘅。依家呢，好似新張期內仲送油菜同埋送飲品啊。咁我呢，睇下有啲咩嘢食嗌，一陣再同大家慢慢傾。其實入到嚟呢，喺門口伙計已經認得我啦。咁你大家可以打個折嘅。咁因為始終認得我係點樣樣，我唔知。咁但係我都會如實報導，照講嘅。鏡頭面前呢碟呢係清甜蘿蔔，係第一碟送上台嘅食物，價錢20蚊。咁其實呢，跟餐呢係12蚊嘅。不過因為今日呢，我本身想嗌小食酥炸鯪魚球啊，佢話冇晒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就話將個跟餐嘅菜呢本身就淨係得菜心同埋生菜。咁我哋話不如可唔可以轉一個係蘿蔔啊？佢就應承咗。咁所以如果你哋嚟到呢，冇遇到啲咁嘅情況呢，應該係淨係可以嗌菜心同埋生菜噶啦，或者可以揀通菜嘅。不過佢今日冇通菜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嘅清甜蘿蔔呢係當做餸嘅食物嚟嘅。咁呢一碟蘿蔔呢，其實係有6嚿嘅，望見呢都幾大嚿下，有啲似求其點啊，可能分分鐘比求其點呢仲大嚿啲。佢係齊口齊篇嘅，清甜個效果真係做得到。佢所有蘿蔔嘅澀味啊、瀝味啊都冇晒噶啦，同埋嗰啲外皮呢都去咗，起碼有1層至2層，分分鐘呢有啲部分呢仲唔止2層添。咁所以食起上嚟呢，個蘿蔔汁呢都幾豐富，同埋呢食唔到有鞋口嘅感覺，同埋跟湯呢夠熱啊，佢啲湯都幾好飲，我試咗噶啦，再加埋咁多葱粒，所以其實相當唔錯。佢有6大嚿啊，我食咗1嚿嘅啫，飯哥可能都唔會食噶啦。呢個呢係鎮店崩沙冷麵啊，價錢68蚊。當然啦，我改埋伊麵，伊麵呢就要加6蚊嘅，即係呢碗嘢呢
係要成74蚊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啲嘢食好食或者啲腩係靚嘅呢，我真係唔介意嘅。你一望到，哇！呢個崩沙腩好正，咬落去呢，有少少一啲爽腩嘅感覺啊！呢個筋膜位呢，咬落去好爽，好好食，同埋牛呢嘅香味呢都好好。佢呢送咗一啲呢西生菜嘅，你見唔見啊？我頭先都食咗好多塊，因為近排我都好中意食西生菜，屋企我自己都有淥嚟食。伊麵呢淥得好好，冇油益味，同埋呢淥嘅時間唔會過咗籠，仲係好爽口，有油麵嘅感覺。哇！估唔到呢碗嘢呢，話就話貴啦，70幾蚊，但係我覺得幾唔錯。再加上呢，佢有啲腩汁落咗落去嘅，呢啲係清湯腩啦。但係個腩汁呢，我就覺得唔係話有一種花椒八角啊，或者好濃嘅味咯，咁係好普通嘅腩汁嚟嘅啫。咁呢個呢，一陣飯嫂再交代翻嗰個腩汁係點樣樣啦。咁呢個腩呢，都有好多嚿，你望到啦，嚿嚿都好大嚿下噶，同埋咬落去呢，嚿嚿都好紮實，唔似係一啲湯叉嘅感覺咯，幾唔錯。同埋呢碗嘢呢，份量好大啊，你睇下個碗好大隻嘅，差唔多有成隻筷子咁上下大，你望下見唔見啊？咁所以佢嘅湯呢都好多咯，好正呢碗嘢。鏡頭面前呢碗呢係鳳城水餃，我要咗湯河，再加埋腩汁，價錢38蚊。拎到上台嘅時候呢，同飯嗰個碗意麵都不相伯仲，一樣咁大碗，同埋份量咁多啊！咁河粉呢，佢真係比較幼，但係佢就唔算薄，滑口程度呢就冇雲吞仔咁犀利。咁食起上嚟呢，有少少鞋口，不過份量就多過雲吞仔好多好多。另外呢，佢都係配有西生菜嘅，葱粒啊、炸蒜等等呢，佢都加到足嘅。咁飲起啖湯上嚟呢，佢係有腩汁嘅味，不過佢酸味比較重，唔係變壞咗嗰種酸味，而係飲到呢好似果皮加咗好多，裏邊嗰啲囊呢就未去晒，咁所以呢，嗰啲酸味就比較突出。至於其他香料啊，例如花椒、八角啊等等呢，就飲唔出咯。咁但係牛嘅味係濃嘅。咁至於水餃方面呢，係主角嚟嘅，佢有3大隻，都包得幾飽滿。個皮呢唔算太厚，係正正常常嗰種滑嘅程度同埋厚嘅程度，咁都可以接受嘅。呢一個水餃方面呢，其實佢係有2隻蝦啦，有啲木耳啦，同埋呢有啲肉末啦，再加埋啲韭黃嘅筍呢，佢就冇噶啦。咁啲蝦夠爽夠彈嘅，肉末都唔算太蟹，仲要係2隻完整嘅蝦呢，都相當滿意噶啦。呢一碗係得3隻水餃呢，都可以 KO 晒所有河粉嘅。咁但係如果我貪心啲呢，就最好俾多1隻啦。咁正正常常嚟講呢，呢碗河粉再送埋嘢飲同埋油菜呢，係好抵食。好啦，跟住講講呢碟都係送嘅蠔油菜心啦，價錢呢原價係18蚊嘅，咁其實佢可以跟餐嘅，跟餐就加10蚊咯。不過如果新張期內就係送嘅。咁呢個菜心呢，你唔好話送以為好少喎，其實送得佢都有好多。你望下，起碼最少有3至4條菜心，同埋淥嘅時間都啱啱好。你記得啦，呢啲菜如果跟餐加10蚊，可能都係得咁多嘅咋，所以呢個都幾唔錯。至於蠔油呢，佢唔係用陳寶生蠔油噶，我估佢係用桶裝嗰啲一桶桶翻嚟，所以略嫌呢比較少少鹹啊！呢個新張期內真係好抵，因為佢送油菜送飲品2樣嘢都送啊！咁我呢條片希望盡快剪完盡快出，等你哋可以即刻嚟試。呢個呢係秘製炸雞翼，價錢38蚊，一碟呢係有4隻嘅。哇！呢個雞翼呢，我一見到佢個面頭炸出嚟個感覺呢，似咩啊？似泰國龜韓嘅單骨雞翼啊！食嘅時候呢，亦都係嗰種味。點解呢？你睇下，好濕潤啊，唔係話乾柴柴。有啲我一咬落去已經乾晒，唔好食。佢好濕潤，同埋佢呢度唔需要調味噶。我估佢就咁拎去生炸呢，火候都叫做恰到好處噶啦。雖然你望落去，你見唔見啊？好似過咗少少火，但係我覺得都啱啱好，有龜韓嘅感覺。當然啦，佢都配咗碟雞醬俾我哋，呢個我冇點，因為佢夠晒味啦。再點就可能 over 咗，同埋可能令到啲雞翼唔夠脆。不如我咬俾你聽下有幾脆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就落手啦，費事搞嚟搞去用筷子啫，噗一聲跌咗落地下，仲大鑊添。
聽唔聽到啊？好脆啊！啲雞翼好好食啊！呢個38蚊4隻，抵食。跟住落嚟都係介紹小食類，叫特色炸春卷啦，一碟有4件，價錢28蚊。咁其實4件嚟講28蚊呢都唔算太貴噶啦，因為拎到上台嘅時候呢，望見佢個體積呢都幾大件下喎，本身就滿有期望嘅，因為佢炸得幾夠金黃，同埋面頭雖然唔係我最中意用米紙嗰種越南春卷嘅，佢係用米網整成嘅。咁食起上嚟呢，其實一望見佢咁金黃色呢，已經覺得佢炸嘅效果相當唔錯，同埋墊底呢，佢都鋪咗塊西生菜。其實呢個呢，拎開俾你睇，佢都有少少油喺個西生菜面，但唔算太誇張，唔係一滴滴咁樣。咁逼油功夫呢，都叫做過得去噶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叫凡哥咬開半件俾你睇下裏邊嘅餡料係乜嘢。順便俾你哋聽埋啲聲啊，咬落去脆唔脆好冇？聽到啦啩？呢個呢，我叫凡哥即試呢就好有信心嘅。本身我食嗰嚿已經好酥脆啦，而家咬咗嗰嚿效果一模一樣。不過我頭先食嗰嚿呢，純粹係食到有肉末啊、五香粉嘅味道，咁其他嘅材料我就唔係好感受到。如果食粵式春卷呢，裏邊有粉絲啊、芋頭啊、紅蘿蔔啊等等等等啦，或者有啲木耳啦，咁但係呢度呢，就純粹好似係食到啲肉末咁樣咯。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冇乜喎，好單調。同埋呢，佢冇冧任何蔬菜啊，咁食起上嚟呢，就會覺得好似食緊米網係主角咁樣咯。整體上呢，都叫做好滿意個酥脆效果嘅。咁另外呢，佢個雞醬呢，都係同頭先食炸雞翼共用嘅。如果唔夠呢，可以問店員再攞。嚟個美人照鏡先，因為呢，我哋叫第二轉嘢啊。第二輪我嗌咗發記魚蛋湯米粉啦，價錢38蚊。其實米粉嘅份量呢，就輕輕比河粉少啦。咁而呢款米粉呢，都係我平時食早餐有時嗌到嘅河源米粉或者霸王花米粉嗰種。咁佢係攣公蝦米，唔係我中意食嗰種東莞米粉。不過佢整得幾好，掛湯掛汁呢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咁呢度嘅湯呢，反而我幾欣賞。今次我係冇加腩汁嘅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我飲咗蘿蔔嗰種湯啊，佢係冇加腩汁噶嘛，咁我就嘗試下唔加腩汁啦。咁呢一個湯底呢，真係有豬骨味喎，同埋呢唔似用雞粉就咁加鹽少少去開成嘅。呢一個湯夠熱啦，同埋佢墊底呢都係擺咗啲碎濕濕嘅西生菜，咁份量都 OK 嘅，唔算話太少，好孤寒嗰種。今次呢個湯底就冇加炸蒜啦，反而加咗好多葱粒。魚片有3片，全部呢都好似8分麻雀咁上下大啦，咬落去個感覺呢，就似啱啱介紹太子嗰間香港仔魚蛋粉麵餐廳一模一樣。佢魚味夠濃嘅，不過炸魚皮嘅邊呢，佢就冇焦香味，咁食唔到有任何焦香嘅感覺。反而呢，佢個魚片裏邊個魚呢，味濃同埋彈牙係 OK。咁魚蛋亦都係有3粒，望見個大細呢，好類近君好啊。唔知你有冇去過君好麵家食過呢？比起呢度更加鬆彈，不過魚味一樣咁出色，係好濃。今次呢，我感覺上佢起碼用咗3種魚，係畫仔、門鱔、狗棍整成嘅。咁呢一個魚蛋呢，相當唔錯，同埋最值得欣賞係咩呢？佢魚蛋同埋魚片咬落去呢，不但只係有彈牙嘅感覺，同埋魚味夠濃，佢仲要係熱辣辣嘅。有啲地方呢，啲魚蛋未浸透呢，就已經拎出去台面送俾個客噶啦。咬落去呢，就係暖嘅感覺，今次呢，係真係食到熱辣辣嘅感覺。呢碗魚蛋湯米粉呢，38蚊呢，我下次都會嗌。好啦，跟住嗌咗個淨牛丸啦。本應我想嗌個雜麵嘅，不過呢條嘢真係太大碗，食完一碗呢，你都真係唔係講笑。我哋仲食埋啲小食，所以我嗌咗碗淨牛丸咯。呢碗淨牛丸呢，價錢45蚊，一
一碗呢有6粒咁多嘅。牛丸質素呢比較普通啲，你睇下啲氣孔係冇乜嘅，咬落去呢都係比較死實實啲啦，叫做牛味呢唔係好突出，亦都係好普通嘅啫。咁如果呢碗牛丸你問我再嗌唔嗌呢，我就覺得比較一般啦。同埋呢，佢都有啲西生菜墊底啊！佢呢度唔孤寒喎，炸嘢又落西生菜，麵又落西生菜，整嘢又西生菜，唔通西生菜特別平嘅？我真係答唔到你。但係呢度啲嘢，起碼第一樣嘢我好欣賞就係全部嘢都係新鮮滾熱辣嘅，好好食。想介紹下呢度嘅辣椒油，呢度嘅辣椒油呢係自家製嘅，咁佢係夠辣嘅，但係你問我有冇通記咁辣呢？當然係冇啦，大概係通記嘅40%咁辣啦，香味呢就都有少少，不過唔及我平時真係讚好香嗰種辣椒油，但係佢比通記係香啲嘅。呢度呢，佢係用過類似飲熱奶茶嗰種比較迷你啲嘅羹呢，畢出嚟嘅，即係證明呢，其實佢都覺得第一唔好嘥咗啲辣椒油啦，因為都係夠辣嘅。咁如果唔係食到咁多份量呢，畢少少試下就算啦。如果再想加多啲呢，先至再畢第二羹咯。咁呢個器皿呢，我幾欣賞啊。其實齋上嚟都好方便，同埋冇咁容易呢將啲辣椒油呢滴到周圍都係咯。呢一個器皿加埋呢啲辣椒油呢，加落啲粉麵度食呢，係相當唔錯，幾出色。好啦，跟住講啲3杯凍飲啦。新春期內呢，依家就係送油菜同埋送飲品嘅。如果正常呢，凍飲係要加6蚊。咁我哋有4樣嘢啦，咁佢哋話送多杯俾我哋，咁啊好啦，我哋飲多杯啦。咁佢係夠辣嘅，但係你問我有冇通記咁辣呢？當然係冇啦。咁首先講杯凍檸茶先。凍檸茶呢，檸檬係有3片嘅。咁茶底呢都有2款茶葉，問題就係話佢比較冇咁甜，好似少甜嘅感覺，咁我就覺得比較普通啲咯。檸檬呢亦都好新鮮，你望下啲茶冇濁噶，好靚仔啊，所以啲檸檬好靚咯。咁第2、第3杯就係老婆講啦。第2杯呢就係凍奶茶走甜，我開頭冇幾耐就已經飲咗咁多啦。點解呢？同我以往遇到嘅經驗呢係一模一樣啊！因為俾啲辣椒油焗親呢，所以呢就會即刻飲咗咁多啦。凡哥就話不如講咗嘢飲先啦。咁好彩我後來止到咳，咁所以呢維持原判啊，即係嗰個奶茶個水平線呢冇再下降啦。咁其實望見個奶茶呢個茶色呢係比較淡啲嘅，佢飲落去呢係夠滑，但係呢個味淡有啲啲，唔算話好誇張，亦都唔係好似奶水咁嘅感覺，只不過係屬於正常淡咗啲啲咁多嘅啫，夠滑身，咁起碼冇鞋口鞋嚟，冰呢未溶晒，所以我覺得飲起嚟呢好舒服。第3杯係最後尾店員同我講話，不如你試埋咖啡啦。咁我哋因為食咗4碗嘢嘛，咁我哋都話 OK 可以啊咁樣。咁佢就拎咗杯凍齋啡走甜俾我。咁呢一杯凍齋啡走甜呢，居然令我有驚喜喎！我平時好怕飲酸味嘅咖啡嘅，咁呢度呢個啡底呢係甘味加酸味，做得好好飲，係我咁耐以嚟呢，覺得如果我再嗌呢，都會嗌翻呢杯凍齋啡走甜嘅。酸味嘅咖啡呢，我係接受過1、2次嘅啫。如果以我記憶所及，但係呢杯呢，我係會自動再嗌。咁即係話證明佢個酸味同埋甘味呢調和得好好。咁冰亦都未溶晒啦。咁另外飲落去冇鞋口鞋脷，係非常之欣賞。呢杯我會俾好高分。哇！今次真係美人照鏡啦，因為第2輪啲嘢都食埋呢，嘢飲都介紹完啦，跟住就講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好啦，跟住講嗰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呢間發記牛腩麵呢，嘢食都幾唔錯喎。其實我今日最欣賞就係嗰個崩沙腩啦。冷意麵雖然你去到成70幾蚊，但係我覺得唔係話貴啊。因為其實靚嘅崩沙腩，講真，你估真係間都係讚記咩？唔會嘅。正常嚟講都要成70蚊㗎啦。咁呢個係好正常嘅，完全唔覺得好貴。同埋呢，佢呢度都做得幾好。
加上呢，依家叫做新春期內啦，寫住送油菜送飲品，其實你諗埋呢兩樣嘢呢，我覺得好似70幾蚊有個餐咁咯。好似你如果求其嗌一碗魚蛋粉，咁你其實30幾蚊已經有晒咁多嘢啦，咁仲想點啊？同埋凍飲都唔使特別加錢 ，OK 啊。其實今日呢，我係好想試鯪魚球啊，不過佢真係原來鯪魚球好賣得啊，咁所以我希望下一次呢，有機會再嚟試。同埋你哋如果睇完片呢，過到嚟試呢，話翻俾我知好唔好食喎。我因為短時間內應該都未必會再過嚟試一試。如果你哋話好食呢，我就即刻再過嚟試。咁其實真係唯一爭少少就真係爭少少咯。如果有埋鯪魚球就 really good 啦。咁我亦都講咗啦，頭先個伙計都認得我哋噶啦，一喺門口見到我哋好似好雀躍咁樣樣。咁原來佢有睇我哋片，咁老細亦都返咗嚟，咁唔會影響我哋嘅。老細問我哋嘅意見，我都話俾佢知，其實有啲乜嘢好，有啲乜嘢唔好。我同老細講嘅嘢就係你喺片裏邊聽到嘅嘢啦，唔係話因為認得我啲嘢特別好食，係有嘢唔好食嘅喎。咁唔通認得我特別講得好食？同埋我講少少嘢俾你聽啦。頭先我見到有個叫 Foodie 嘅人啦，咁我相信佢係拍 IG 嘅啫，入嚟淨係揸住個電話話我入嚟試食㗎咁樣，食完就拍個籮柚走㗎啦。咁其實食呢，你應該係咪食一啲比較特別嘅嘢呢？你嗌罐可樂咁試啲乜嘢嘢呢？同埋你嗌嘢食，仲要嗌啲貴嘅，仲要加底添。我覺得，咦，你哋試食啫，淨係嗌碗食呢？我真係唔知道啊！所以有時好得意咯。其實你係入嚟諗住呃餐飯食啊，淨係諗住真係幫人哋間鋪頭呢，我答唔到你啊！當然啦，我嘅嘢食同嗰個人寫嘅嘢出嚟係咪一模一樣呢？我唔敢講。因為我都唔知佢食乜嘢，佢食個招牌三寶，因為我冇理佢搞乜嘢啊，佢食嘢佢唔講嘢㗎，因為佢用 IG 佢模式去介紹㗎嘛，所以我唔知佢最後點樣樣。咁當然會唔會又炒車呢？我真係唔知啊呢啲。但係我都係如實報導，有嗰句講嗰句。呢度呢冷氣好舊，好舒服。其實呢，佢同雲吞仔呢好類似嘅格局。我以為雲吞仔執咗變咗呢間，原來唔係，其實係兩間嘢嚟。咁當然啦，兩間係有啲唔同嘅。嗰邊有蝦子大地魚湯底，呢邊係冇嘅。咁價錢嗰邊亦都會貴啲，款式亦都少啲。呢邊就會有多啲小食類嘅嘢，多啲俾你揀，而嗰邊就會少啲嘅，係比較好似統一咗千篇一律嘅嘢俾你哋去嗌咯。咁大家識最專變啦，兩邊都有唔同做嘅嘢，同埋食唔同嘅嘢，大家可以去睇翻或者食啲乜嘢嘢。其餘嘢等老婆講講啦。服務員好好啊，呢度招呼好好。今日我嗌嘅食物呢，最後尾個碗魚蛋湯米呢，我已經講咗啦。如果我下次再嚟呢，我係一定會嗌翻 encore 嘅。咁另外小食方面呢，炸雞翼係值得 encore 嘅。春卷呢，食到原來肉碎裏面呢仲有啲芋頭蓉啊！阿凡哥都食到啊，即刻皺埋眉頭，好似囧樣咁樣啊！跟住手打鯪魚球呢，不論湯浸同埋炸嘅鯪魚球呢，都試唔到，真係有啲可惜。咁另外有個沙爹肥牛呢，我都想試嘅，不過我見因為牛肉類呢，佢就輕輕定價呢係貴啲嘅，咁所以我就冇試啦。咁同埋凡哥呢話驚大碗得滯，冇試到炸醬撈麵啊！咁如果下次嚟呢，有機會試嘅。咁小食類方面呢，我真係要讚下佢個蘿蔔啊，不論清甜個效果做得好啦，同埋呢佢浸煮嘅效果都做得好好，有啲似求其點。佢係齊口齊邊嘅，同埋仲有少少照頭。佢唔係話浸到呢霉晒淋晒，用上下顎啲力一昧呢就已經爛溶溶嗰種感覺。咁所以呢幾點呢都值得稱讚。咁至於齋啡走甜呢，真係讚口不絕啦！居然我作一聲介紹完之後，唔使3秒就飲晒啦。咁至於奶茶係淡咗啲嘅，咁其餘嘅嘢呢，就之前講咗唔講啦。咁我今日食得好飽足，好開心。咁我今日講嘅呢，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啦。中意睇個片嘅話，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